喺原型心理學上面講，我哋就會將呢一啲缺失咗嘅部分咧，而加以補充，以致我哋能夠容易去掌握理解嘅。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發揮人生。咁喺開始之前，我有一個圖想俾大家睇下，唔知大家覺得呢一個係一個乜嘢嘅形狀呢？我相信大部分嘅朋友都會覺得呢一個係一個三角形嚟嘅，係咪？事實上呢一個唔係一個三角形，佢只係三個尖角擺咗喺唔同嘅位置。但因為如果一個三角形嘅話咧，佢嘅線條係連貫。但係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圖案上高，佢並唔係由三條直線連埋一齊組成一個三角形，而係每條線中間都好似缺失咗一部分。但係點解我哋仍然覺得佢係一個三角形呢？呢個就牽涉到我哋嘅大腦對一啲事物嘅詮釋同埋理解。喺原型心理學上面講，我哋就會將呢一啲缺失咗嘅部分咧，而加以補充，以致我哋能夠容易去掌握理解嘅。但係往往我哋補充嘅呢啲部分係唔係事實嘅真相呢？就正如我哋頭先嗰個圖畫咁，我哋想補充嘅部分係咪能夠使到兩端成為一個直線呢？我哋係唔知道。佢有可能喺缺失嘅部分係一個圓形，又或者係虛線，甚至係不規則嘅線條連合都未定。又或者事實上佢根本空白就係空白，唔存在任何理由。但係我哋嘅大腦就為咗我哋容易去理解呢個圖案係一個咩形狀嘅時候，我哋就會用我哋嘅想像，又或者以我哋已有嘅經驗嚟到將呢啲空白處嚟到去補上，以至我哋認為佢係一個三角形嘅圖案。其實喺我哋生活上都有好多呢啲嘅例子。譬如話，我哋喺街上高見到一個朋友，我哋想同佢打招呼，但係我哋發覺呢個朋友咧，唔單止冇望向我哋，甚至咧係唔睬我哋，就咁行過咗添。又或者我哋同一啲人傾偈嘅時候，對方硬係都係翹埋雙手，好似拒人於千里之外咁。更甚嘅就係，譬如話有啲家長對於自己嘅仔女夜返，佢哋就會諗下仔女係咪會遇到一啲咩意外呢？又或者擔心佢哋會唔會遇到一啲壞人咁樣。無論係乜嘢情況都好，你會發覺我哋呢所編織嘅故事就令到我哋產生不安啦、負面嘅情緒啦，令到我哋自己唔開心。但係事實上，我哋所諗嘅未必係真實嘅事實。所以喺人生嘅情景當中，好多唔能夠令我哋好開心咁過日子嘅原因，都係由於我哋嘅腦海裏邊成日為呢啲空白嘅地方去編織一啲恐怖嘅故事，讓我哋驚慌啦，讓我哋擔憂啦，讓我哋憤怒啦，讓我哋悲哀等等。有啲朋友就可能好習慣性咁問：點解會咁樣情況呢？咁其實呢一個咁嘅問題，正正係好容易讓我哋墮入呢啲編故仔嘅陷阱裏邊，因為好多事情我哋未必真係揾到實際嘅原因。當然我唔係叫大家唔尋根究底，不過有陣時，如果呢啲我哋所諗到嘅故事係讓我哋活得唔開心嘅時候，咁點解要咁樣做呢？不過我喺呢度都提出一啲嘅理解啦。其中一個解釋可以係古代嘅人類處喺一個充滿危機嘅生活環境當中，所以佢哋時刻都要保持警覺，每一刻都要警惕住係咪有危機嘅來臨。於是佢哋每一刻都係諗住有冇啲危險嘅事情發生，而呢啲已經進入咗我哋人類嘅 DNA 裏邊，以至我哋現代人仍然保持住呢份時刻都諗下係咪有啲唔好嘅事情發生。第二方面，從心理學去解釋，呢個正正係我哋心底裏邊我哋嘅唔安全感，又或者自卑感向外投射嘅一種現象。你諗下，人哋唔睬你咪唔睬你咯，因為佢可能係見唔到你啫嘛。又或者佢當時正係喺度諗緊嘢，而冇為意到身邊嘅事物呢。翹埋雙手，當然我哋行為學裏面有一個解釋就話佢係唔想溝通，保持距離。
但係有冇可能係當時嘅環境嘅冷氣太凍，以至佢覺得冷，所以咁樣嚟到去讓自己唔好咁凍呢？咁有啲朋友就會問我，咁樣我哋點樣可以唔讓自己陷喺呢一種編織故事嘅陷阱裏邊呢？咁其中一個做法，我記得好似以前講過，不過唔緊要，我呢度再講一次，就係我哋時刻要保持警覺，我哋係咪陷喺一啲編織故事嘅陷阱裏邊？當我哋眼叻到我哋開始去作古仔嘅時候，我就同自己講停，唔好再編織一啲負面嘅故事嚟嚇親自己。第二方面就係從信念嘅着手，一方面話俾自己聽，人生冇咁多陷阱，自己係淨係享受一個快活好玩嘅人生。就正如人本心理學裏邊所講嘅，人嘅內在係充滿資源嚟到去解決嘅問題。而另一個向度就係從信仰裏邊着手。正如佛家裏邊講，人生如夢幻泡影，一切都係緣起性空。就好似心理學裏面所講，所有嘢都係我哋自己投射出去嘅。又或者好似基督教嘅聖經裏邊話，所有嘅事情都互相效力，即係話無論好事或者壞事，佢都係互相成就緊。你以為係壞事咩？佢可能係成為一個好事嘅前奏。就正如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講，寶劍鋒從磨礪出，梅花香自苦寒來。即係話我哋經歷嘅困難係鍛鍊緊我哋自己去成就一個更偉大、更好嘅人生。但係無論點都好，歸根究底都係唔好再讓我哋作咁多負面嘅古仔。如果要作古仔嘅話，不妨嘗試由今日開始，為自己作一啲更美好、正面、開心嘅故事啊！無論遇到以往我哋覺得係唔開心、唔好嘅事情嘅時候，我哋停落嚟諗一諗，佢係為咗鋪排我哋啲乜嘢未來美好嘅人生呢？從今日開始，為自己作一個快樂、開心嘅故仔，過一個開心快樂嘅人生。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如果你鍾意今集嘅內容嘅話，請你喺下底按讚、訂閱、留言、分享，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咁有新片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我哋下集再見，拜拜。